嚟到比較嘈雜嘅地方啦，咁我一路都講緊嘢嘅，雖然戴住口罩，唔知大家 feel 唔 feel 到啦。咁但係呢，應該都會收到我把聲收得幾好嘅，只係一個分別呢，就係因為呢度本身真係嘈雜嘅，大家見到幾多人啦，咁就所以呢，就聽下呢。呢度本身嗰個背景聲啊，會對啲聲音造成有幾大影響啦。咁我都相信呢刻啦，我相信呢，大家聽我把聲係清晰嘅，咁只不過可能個背景上呢，都會聽到一啲 noise 咁解嘅啫。